短説啊！我呢個禮拜咧，我講道預備講道嘅時候咧，我太太問過我，佢話點啊？你講咗仲未預備好啊？禮拜5嗰日，我話唔係啊，太多嘢講啊，唔知講邊度好啊！你講節制咧，真係好多嘢講，可以好多嘢講嘅啊！咁啊，我先將呢個講道交俾神先，我哋祈禱。再啲我哋為着我哋今日開始進入到呢個屬靈嘅素質有關節制個部分，你恩待我哋，讓我哋明白咩叫節制，讓我哋能夠好好嘅去制約自己，榮耀上帝嘅名。賜恩以下，我哋今日講到時間，祈禱奉主祈求，阿門。咩叫節制咧？嗱，呢個咧係一個希臘文詞嚟㗎，嗱。當我講呢啲嘅時候咧，呢幾堂關於呢啲嘅素質嘅嘢咧，我唔會講太多街外上嘅解釋，因為如果咧喺除咗聖經以外嘅解釋咧，其實呢啲係好廣泛嘅，即係寫好多論文都得，所以咧我唔會將佢咧講太多外邊嘅，主要集中翻喺聖經本身。嗱，聖經呢個節制呢個字呢個名詞咧，喺聖經裏面真係出現咗3次啫，就係而家彼得後書呢1次啦。另外一次咧，你估喺邊度啊？聖靈果子啦。第3次咧喺使徒行傳。嗱，咁3次咧就冇解釋嗰個節制咩，但係聖經叫我哋你要有節制。咁啊，唯一一個咧一度嘅地方咧，就係剛才我所讀嘅哥林多後書呢度，將呢個節制呢個字咧就唔係名詞化，係動詞化。咁啊，動詞咗喺哥林多後書9章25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呢一節啦，預備1、2、3。凡教你爭勝的，諸事都有節制，他們不過是要得能壞的冠冕，我們卻是要得不能壞的冠冕啦。咁啊，保羅喺呢度咧就用咗好傳統嘅呢個關於節制個用法，就係希臘人對於節制嘅用法。佢用翻邊個咧？其實主要係針對呢個由運動員嘅身上。當然有另外一種用法，我會講嘅。其中一個嘅節制就係用喺運動員身上，即係話，當一個運動員佢目標去比賽嘅時候咧，佢要咩啊？遵守到規則㗎，係咪啊？咩規則啊？唔好跑先啦。咩唔好跑先啊？係佢個訓練唔好話跑啊，可能係掟嗰啲咧，咁啊點啊？咁咧就有一定嘅訓練嘅程序嘅，係咪啊？咁一定嘅訓練嘅，唔係定係掟嗰個項目就訓練個掟嗰度，有好多肌肉上面嘅訓練啊、意志嘅訓練啊，咁好長嘅訓練。仲有第二個好重要乜嘢咧？就係飲食嘅操練啊！飲食嗰個嘅限制啦，即係有啲嘢可以食，有啲嘢唔可以食咁啊！所以我哋見到咧好多啲運動員好唔同嘅賽跑嘅運動員，個個一定點啊？好瘦嘅，但係咧。舉重嘅運動員咧，唔係肥大隻，真係係咪啊？你都睇到隻好明顯地嘅賽跑運動員咧，喺食量上面咧係盡量減少佢嘅，但係舉重嗰啲咧要多嘅，係咪啊？嗱，所以唔同嘅運動員喺個飲食嗰度有唔同嘅規定喺度。嗱，佢一定要按照呢個嘅過程，佢有所節制嘅。佢唔能夠偷食㗎，係咪啊？佢唔能夠偷就即係假如唔俾我食，咁啊夜晚咧拎埋個宿舍嗰度咧就去偷食，咁就唔掂㗎喎，係咪啊？佢唔係你中意食乜就食乜一定要唔好超過自己有嘅範圍，亦都唔係能夠懶嘅緣故而忽略咗自己嘅表現呢個係節制喺希臘文上面嗰個用處。咁即係話咧，唔係你唔做啲乜嘢。因為我想保持好成績，所以我唔做啲嘢，唔係而係乜嘢啊？我要積極做一啲咧，相應應該要做嘅嘢，呢個就係節制。節制唔係禁制自己唔做，相反乜嘢啊？按照應有規矩去做翻應該要做嘅事，呢個就係節制。OK， 大家明白呢個概念先好啦，咁翻到去。彼得後書第1章第5節嗰度講咩咧？佢話我就再讀一次咯喎，我希望呢幾項經文咧
幾堂聖經裏邊咧幾堂嘅講道之後咧，大家記得呢節經文啊，特別呢三節經文，預備1、2、3。正因這緣故，你們要分外的殷勤，有了信心，又要加上德行，有了德行，又要加上知識，有了知識，又要加上節制，有了節制，又要加上忍耐，有了忍耐，又要加上虔敬，有了虔敬，又要加上愛弟兄嘅心，有咗愛弟兄嘅心，又要加上愛眾人嘅心。好啦，而家係第幾樣啊？第4樣啊！如果咁樣講嚟，喺基督嘅身份裏邊，咩叫節制啊？嗱，如果將頭先保羅對節制，原來喺希臘文裏邊咧，一般嘅希臘文裏邊咧係用喺一個運動員嘅身上。OK， 嗱，如果咁樣嘅解釋，咁保羅喺呢度就引用咗喺我哋基督身上咯喎。咁即係話呢個節制係咩意思啊？基督徒係咪一個運動員？係咪？喺我信仰算唔算一個運動員？如果算一個運動員嘅話，咁我即係做乜嘢？我哋向住跑，咁你要節制啦，係咪啊？節制啲乜嘢？注重下自己嘅信仰嘅身份。我哋嘅信仰係基督徒，係咪啊？我哋嘅目標，我哋嘅賽跑目標，我哋成年嘅賽道係做乜嘢啊？就係要得人如魚，係咪啊？要去將靈魂搶救翻嚟，要將靈魂去帶翻嚟耶穌嗰度，呢個係我哋嘅要做嘅嘢，係咪啊？我哋成個賽道、人生嘅賽跑就目標就要將人嘅靈魂贏到翻嚟上帝嗰度，因為咁樣樣，我要靠著聖靈嘅能力去控制自己、約束自己嘅生活，以致人哋睇到我哋有真正呢個質素。所以呢個自制非常重要啊！你有信仰啦，做得好好啦，你又知道乜嘢做，乜嘢唔可以做啦。咁於是你點啊？唔係你喜好做乜嘢，唔喜好做乜嘢，而係因為緣故，你知道我邊啲要做，邊啲唔可以做。好似上個禮拜我哋講道咪講過係咪啊？記唔記得啊？我哋講過，當人哋話要食即係偶像之物，我哋嘅知識係乜嘢？可唔可以食啊？食唔食啊？可唔可以食啊？記唔記得啊？可以食，可以食。點解可以食啊？點解可以食？因為上帝創造啊嘛，食物係中性啊嘛，食無害，唔食亦都冇問題。但係最後係點解決？揀唔食？唔係喎，落個整燒肉好好食嘅喎。我唔食，點解唔食啊？因為人哋有軟弱，福音嘅緣故，要怕別人跌倒，所以我唔食。呢個就係節制，係咪啊？唔係因為我嘅喜好，唔係我中意咁做，就算幾好食都好，唔係因為我中意食，所以我就食。而當我食之前，我有一份知識，我知食又得，唔食又得。但係因為緣故，我節制自己。唔食，為咗乜嘢啊？要讓人得到福音嘅好處，唔好騙到別人。嗱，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有屬嘅氣質，即係話咧，基督徒咧，你有幾進步都好，係一個幾好基督徒都好，唔好認叻嚇，唔好以為自己叻咗嘅地方，就喺度覺得標榜自己，以為自己好叻啦，唔係，好明顯地。節制同一個字好有關係，咩字啊？如果咁樣睇角度睇，謙卑係咪啊？明明可以，我都話唔好。嗱，所以節制從某一個角度，從呢度去睇，同我哋嘅謙卑係好有關係嘅。唔去認叻，唔去吹噓自己，唔去標榜自己，相反為咗福音嘅緣故，願意禁制自己，唔做一啲嘅嘢。唔去傷害別人，呢個就係節制。OK， 嗱，我哋而家攞咗一個概念，咩叫節制咯噃啊？另外保羅，你要睇到保羅咧，好明顯嘅一個好節制嘅人。哥林多前書9章27節，我是攻克己身，叫身服我，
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自己反被棄絕了。嗱，大家讀呢啲經文嘅時候咧，我發覺其實保羅好矛盾嘅。咩叫我是攻克己身？即係咩意思啊？咩叫攻克己身啊？我而家係咪攻克己身嚟㗎？係咪啊？即係自己打自己係咪啊？我是攻克己身啊！叫身咩啊？服我，自己打自己，然後叫自己服自己，話係咪好矛盾啊？點解要咁做啊？原來保羅都話恐怕我傳福音給別人。當我哋講俾人哋聽嘅時候，人哋聽唔聽啊？唔聽，棄絕你，睇低你。點解啊？因為你講一套做一套啊！聽到啊？所以節制除咗同謙卑有關之外，謙卑亦都講我哋實質嘅表現，唔係因着我自己叻，我自己明白。相反，就係因為我驕傲嘅緣故，我更加要攻克己身，叫身服我，免得我講一套，即係咁樣講啦，免得我講一套做一套，以致當我傳福音嘅時候，人係唔聽啊。所以保羅其實係為着傳福音嘅緣故，要克制自己。同樣，傳基督徒傳我哋嘅人生，唔係為自己，我係為邊個㗎啦？為上帝而活。從某個從另一個角度嚟睇，為上帝而活嘅緣故就係我哋會為世人而活，為嗰啲未信主嘅人，我哋要好好嘅生活，俾佢哋睇到我哋嘅生命係有改變，我哋生命係有唔同嘅。嗱，所以希臘文喺一啲比較普通嘅希臘文。比較世俗嘅希臘文咧，呢個字咧係加入去對君王、對皇帝一啲嘅要求上面嘅喎。即係一個皇帝必須係一個咩咧？有節制嘅皇帝，控制自己嘅意思係咩咧？呢個皇帝佢會用以人民嘅利益為自己嘅利益。嗱，咁我哋世界上我哋睇到好多嘅君王、好多嘅政治領袖都係為乜嘢啊？為自己嘅利益。係咪啊？特別喺啲貼幕國家裏邊，喺啲比較封閉嘅國家裏邊，好多領袖都係為自己而做嘅。但係希臘嘅裏邊，喺古希臘文對於一般嘅用法就係要求個君王佢必須係一個節制嘅君王。所以呢個唔單單係好似運動員一樣，如果成為咗我哋人生應該有嘅品格。如果冇咗呢個品格，我哋唔配作為君王。基督徒係咪君王啊？係咪啊？如果你睇翻彼得前書，我哋係乜嘢啊？係君尊嘅祭司。神係俾我哋一個好好嘅身份，好高尚嘅身份。所以我哋學似保羅一樣，要攻克己身，叫身服我，讓我哋嘅生活行為唔單單係一個謙卑嘅行為。並且我哋好明白，我哋係為嗰啲未信嘅人而生活。我哋嘅生活係要以他人嘅利益作為一個嘅考慮，作為一個考量。好啦，節制啲乜嘢咧？大家有晒節制概念咯喎，知道節制係乜嘢咯喎？節制啲乜嘢咧？第一，對身體有節制。節制咩咧？唔好飲，唔好醉酒啦，唔好荒宴，唔好縱慾，唔好吸毒啦，等等啦。我哋要估係咩啦？我哋唔去講太多其他，因為如果樣樣都講咧，就弊家伙。我哋揀一啲嚟講。基督徒可唔可以飲酒啊？點解可以啊？點解可以啫？留心。第一，耶穌並冇禁止人飲酒。喺聖經裏邊，有兩段嘅經文。耶穌喺世上面後咧行嘅第一個神蹟就係咩啊？水變酒。咁呢個亦都同當地嘅文化有關係啦。因為當地文化係唔可以招呼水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昔日以色列地嘅水源唔多啊。第二，嗰啲水源係污穢㗎。所以喺某個程度咧，佢哋係唔會招呼人飲水嘅，只係招呼人飲酒嘅啫。咁另一方面咧，喺呢一個提摩太前書我亦都睇到咧，
保羅都勸提摩太，當佢胃口不清嘅時候咧，你可以稍微用點酒。嗱，可以飲酒，上耶穌讚都冇反對人飲酒，冇禁止人飲酒，但唔等於我哋乜嘢可以醉酒啊！不要醉酒，酒能使人放蕩，酒能使人褻慢，濃酒使人喧嚷，凡因酒錯誤的就冇智慧。醉酒個特色係咩啊？小心啲啊！唔一定㗎。醉酒嘅人可以有兩種表現，一種嘅表現咧，講好多嘢甚至有暴力傾向添。有一種飲酒嘅人咧，醉咗之後咧係唔講嘢嘅，知唔知啊？佢係唔講嘢㗎，你唔好以為咧即係我哋成日有個錯誤觀念。錯誤觀念係飲醉酒嘅人咧一定亂講嘢，話俾你聽，有啲飲醉酒嘅人係唔亂講嘢嘅，包括溫山在內。話俾你聽啊，佢飲醉酒亂講嘢嘅人咧唔恐怖。話俾你聽，飲醉酒嘅人唔講嘢咧先恐怖。知唔知點解因為你真係唔知佢有冇醉啊！你唔知佢有冇醉啊，好危險㗎。佢行街出去揸車，你完全唔知道佢控制唔到自己嘅。反而你一醉酒，你見到咧，咦飲酒前冇嘢講嘅喎，飲兩杯之後，你話乜鬼嘢都講晒喎，咁你知道咩啊？醉咗多咗啦，你即刻咩啊？唔好開車啊，係咪啊？嗰個飲醉酒唔講嘢嘅人咧，你俾佢開車啊？佢話自己可以開㗎，明唔明啊？危險在呢度啊！所以咧話俾你聽，飲酒要有節制，唔好醉酒。咁我飲唔飲好啊？飲唔飲好啊？其實我哋有個原則飲唔飲酒應該有個原則。第一，羅馬書12章1到2節講乜嘢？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如果我哋看我哋嘅身體係神嘅殿，係咪啊？我哋將一個活祭獻俾上帝。昔日以色列人獻活祭嘅時候，獻牛獻羊嘅時候點獻㗎？有咩要求啊？無殘疾。喂，你飲酒飲多咗，你殘疾喺邊度啊？你知道喺個肝嗰度啦。食煙食多咗，你個殘疾咗邊度啊？呢個肺嗰度咯，啱唔啱啊？好啦，你個心又有問題，肝有問題，咁你仲係咪一個聖潔嘅祭啊？咁你讀聖經羅馬書12章1至2節讀咩聖經啫？聖經話俾你聽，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既然係咁嘅時候，我哋唔應該傷害自己嘅身體啦。因為你要將身體最好嘅獻俾上帝嘛，係咪啊？係咪一定飲酒先叫快樂咧？我真係好唔明白一定要飲酒先開心嘅，係唔係咧？溫都識飲酒嘅，酒係咪真係好味嘅咧？好苦係咯，唔識飲酒嘅人最好講俾我哋聽啦，係咪好近添？係咪啊？其實點解啫？係將嗰種咧近後邊攞出嚟嗰種快感啫嘛。其實飲其他係咪同樣快樂咧？一個宴會裏邊飲水同飲酒咩分別咧？有咩分別啊？我哋個開心係唔係嗰杯飲嘢嗰度咧？開心並不使我入杯飲嘢嗰度，開心係咩呀？係整個氛圍嘅裏邊啊嘛。係咪啊？係每一個人點樣去參與，點樣嘅投入點樣去傾心吐意去盡興，嗰隻開心啊嘛，係咪啊？當一個宴會有人飲醉咗，其實就好掃興嘅。開始嘅時候好大家碰杯啊，到飲醉嘅時候，跟住點啊？我細個我就好唔中意嘅現象，當有人一飲醉咗，我爸我媽又要揾啲咩啊？揾人去扶
佢啦，係咪啊？又要話整啲熱毛巾啦，係咪啊？要敷佢啦，好辛苦啊！仲有啲你飲醉酒嘅人仲要咩啊？又嘔啦，嘔出嚟啲嘢係咩啊？一陣味㗎。呢啲就係小事，有隻人就命都冇。係咯，嗱命都冇都唔講啦，係咪先？嗱係咁嘅時候，好啦，翻，我哋作為基督徒，如果我真係將身體獻上俾上帝，我哋咁重視我哋嘅身體嘅獻上，成個祭物獻上俾上帝，我哋應該要禁制身體裏邊一啲嘅嗜好嘅嘢，飲酒啊、食煙啊呢不良嗜好嘅嘢，以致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可以全然交俾上帝，係咪啊？可以好好嘅奉獻俾上帝。我哋讀一聖經文，我哋叫察驗神嘅善良，心意要更新而變化，呢個就係我哋生命嘅變化。所以加拉太書第5章下一節俾我哋好好心警告：嫉妒、醉酒、荒宴等類，我從前告訴你們，現在告訴你們，行這事的人必不能承受神的國。上帝其實好公義，警告咗我哋㗎啦。如果醉酒，呢個係咩啊？個結果咩啊？最後嗰幾個字，必不能承受神的國。咩叫必不能嘅講？一定唔會得到。一定唔會得到。嗱，咁你做基督徒係咩意思咧？係咪啊？你嗰日話自己基督徒，但係卻又醉酒、嫉妒、荒宴，有晒啲壞習慣嘅時候，你入到天堂咩？聖經好清楚警告我哋，必不能承受天國。講完，係咪啊？嗱，所以我哋身體，我哋需要節制自己，將一啲唔好嘅習慣盡量節制。有咩唔好習慣咧？我哋慢慢會再講落去。第二樣嘢，基督徒要節制啲乜嘢嘢咧？可唔可以嬲啊？我哋個怒氣。嗱，上帝都嬲㗎，上帝都嬲嘅。喺出埃及記第32章，我看這百姓真是硬着頸項的百姓，我要向他們發烈怒。最緊要嘅耶穌添啦，係咪啊？如果入到聖殿點啊？進入聖殿就趕出店裏作買賣的人。哇！如果攞好犀利啊，係咪啊？特別如果你去喺耶穌進入聖殿啊，拍嗰套電影嘅時候咧，睇到耶穌，哇！嗰啲冚唪唥啲，哇！佢好鬼大力嘅喎，係咪啊？將個台棒就拱冧咗啊！啲牛一踢走晒啊，咁樣樣，好犀利。而我哋咧，以弗所書冇否認到我哋可以嬲，但係有一個原則，我哋係讀以弗所書第4章27節啦，2、1、2、3，生氣卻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也不可給魔鬼留地步。好啦，關鍵在不可給魔鬼留地步。咩叫給魔鬼留地步？俾佢有機可乘。生氣唔好犯罪，唔好含怒日落。日落係幾時啊？嬲完就算。嬲完就算。日落啊！英國日落幾時啊？下晝。幾點鐘啊？視乎，係咪啊？係夏天定係冬天？係咪啊？英國好妙嘅，如果冬天嘅夜晚咧，幾點鐘落？幾點鐘日落啊？9點。唔係啊，夏天9點。冬天咧3點4點，係咪啊？咁即係話咧，冬天嬲人就冇得嬲咁耐嘅，夏天嬲人咧就嬲耐啲，一起身就要嬲到你夜晚9點鐘，係嘛？冬天咧就唔得，你唔好嬲咁耐啦，因為點解啊？聖經清楚話俾我聽，不含就落。甚至你睇路加福音嘅時候，門徒都問過耶穌嘅問題：主啊，你要我們吩咐火從天上降下落，消滅他們嗎？係咩事啊？知唔知咩事啊？路加福音第9章都發生咩事啊？因為佢奉基督嘅名講鬼，嗰啲人點啊？拒絕佢哋。係咪啊？唔接受佢哋，於是翻去耶穌嘅投訴，耶穌就叫佢哋信耶穌，就唔肯信耶穌，叫佢聽福音唔聽福音，佢又作奸犯科。好啊，耶穌可唔可以吩咐從天上面降火燒咗佢哋？我哋講咁辛苦，我哋講極都唔聽信。
嗱，耶穌冇阻止佢哋，冇鬧佢哋。所以聖經裏邊咧話俾我哋聽，怒氣我哋係可以有嘅，因為我哋係人啊嘛，啱唔啱啊？人冇怒氣就弊家伙噶咯喎，係咪啊？人可以有怒氣，但係記住一個好重要原則，唔好犯罪。我哋嘅怒氣要控制住嘅。所以聖經喺箴言書16章話俾我哋聽，不輕易發怒的勝過勇士，治服己心的強如取城。不知道自己嘅心，好像毀壞嘅城門，好像沒有毀壞的城邑，沒有牆垣。我記得咧，上個禮拜我睇電視，星期日翻嚟之前咧，我睇一個電視嗰個咩 Big Action， 哇！嗰個就講得好特別嘅關於宗教上嘅主題啊！哇！咁啊鬧得好熱啦，有幾方面，哇喺度搶講嘢。我有一個咧開會嘅招數。當搞到好混亂嘅時候，個主持人點做啊？知唔知個主持人做咩啊？主持人唔知話，唔啱啊！你錯啊！你啱啊！你又講錯嘢咁啊！主持人咪咁樣做啊？唔係，主持人點做啊？我請大家而家靜默1分鐘。請而家錄音室裏邊、錄影室裏邊嘅人，所有人靜默1分鐘，唔好講1分鐘，無論邊個啱邊個錯都好，唔好講嘢，1分鐘。你發覺有咩特別地方啦？我嗰度咧好得意喎，本來咧有個男士咧話佢好頂硬上，係好撐住自己嘅，講緊自己嘅論點好正。見到個女人發言嘅時候咧，佢又係咁盯住個女人，然後嗰個人咧就坐個位置好得意啊！阿樂哥俾張椅我，張椅俾我做個示範。佢點坐嘅咧？當佢哋針對嘅人嘅時候咧，佢咁樣坐喎，明唔明啊？嗰張椅坐一半嘅，得㗎啦，翻埋去，就坐一半嘅咋，佢唔坐到尾嘅。好啦，當個主持人叫大家靜1分鐘，唔好講嘢住。個男人即刻個坐姿唔同咗喎，點解唔同咗啊？挨晒個耳頸嗰度。嗱，佢仍然個火仍然有嘅，但好明顯呢個人咧就坐咗喺後邊啦。然後慢慢，好啦，靜咗嚟到1分鐘。於是開翻啦，就點啊？場面緩和咗好多咯喎。點解啊？冷靜。當我哋發脾氣嘅時候，當我哋有怒氣嘅時候，其實個人係唔冷靜嘅，係咪啊？嗱，所以聖經冇否定我哋，不過聖經我哋咧靜落嚟諗一諗。我將來嘅説話講得好好啊！退一步係咩啊？忍一時咧，大家識咁，係咪？我哋識嘅喎，呢啲係我哋嘅知識嚟嘅喎，啱唔啱啊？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啊？我哋第一樣嘢有信心啦，第二有咩啊？德行啦，第三咩啊？係咪啊？我哋識得呢個叫忍一時風平浪靜，退一步海闊天空嘅喎。但係當實踐嘅時候咧，呢啲嘅知識全部冇晒嘅喎，係咪啊？嗱，所以聖經話俾你聽，有晒呢啲，你必須加多一個，就係節制。當你有怒氣嘅時候，你可以嬲，但係你要咩啊？記得唔好犯罪。咩叫犯罪啊？當兩夫婦鬧交嘅時候，最大犯罪係咩啊？唔好打老婆交。第二咧，你咁啊，離婚啊！呢句做咩啊？呢句係咩啊？最大的傷害。呢個傷害咩啊？唔係傷害一個，係傷害整個家庭啦。所以怒氣係要有，但係千祈唔好做最大嘅傷害。所以頭先以弗所書嗰段説話，我講得好啱。
生氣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嘅樂。大主人講得好啱，嬲完就算㗎啦，嬲完就算㗎啦。點解啊？每個人都有錯嘅時候，每一個人都有唔啱嘅時間，讓我哋先退一步諗一諗，無需要每樣嘢都可以向前。怒氣好多時候俾我哋向前帶嚟嘅結果就係犯罪。好啦，第三個節制係乜嘢呢？憂傷。點解今日世界上咁難會自殺嘅呢？自殺嘅歸根究底就係衝唔過個憂傷啫嘛，係咪啊？太傷心啫嘛。好啦，聖經俾唔俾我哋憂傷啊？俾，就叫我哋要乜呀？為罪嚟憂傷添。神啊，憂傷痛苦嘅心，你必不輕看，係咪啊？哀悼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嗱，聖經清楚知道我哋會有憂傷嘅時間嘅，一定有。但係我哋嘅憂傷要有方向。我嘅憂傷唔係單單為自己憂傷，我更加需要咩啊？為別人嘅苦難而憂傷。約翰福音11章講到乜嘢呢？耶穌去到耶路撒冷，係咪啊？去橄欖山嘅時候，望到耶路撒冷，見到耶路撒冷裏面嘅犯罪，醒乜嘢？耶穌心裏悲嘆，又甚憂愁。約翰福音第35節係全聖經裏邊最短嘅一段經文，4個字中文裏邊係咩啊？耶穌。嗱，耶穌都喊，但係耶穌嘅喊並冇為咗上十字架而喊。耶穌喊最經典嘅喊咩啊？竟係為耶路撒冷喊。啊！耶穌快到耶路撒冷，看見城就為他哭泣。所以留心我哋自己，醒我哋聽，哥林多後書第7章10節，因為依着神嘅意思憂愁，就生出沒有後悔的懊悔來，以致得救。但世俗的憂愁係叫人死，倒不如赦免他，安慰他，免得他憂愁太過，甚至沉淪了。聖經裏邊出現咗最著名嘅自殺事件就係乜嘢？就係猶大。猶大唔得救。其實話俾你聽，佢有得救嘅。佢只要唔做呢個行動，佢有得救嘅，係咪啊？佢只要肯願意向上去回翻上耶穌嘅面前，去認罪悔改，有得救。但係偏偏佢為咗自己嘅憂傷，為咗自己嗰種出賣耶穌呢個行動，佢點樣啊？佢種嘅自責，以致將佢自己點啊帶上一個自殺嘅道路上面。所以讓後世人嘅評斷有都唔得救。嗱，我再講，我哋唔評論呢件事，我自己個人唔會評論，交俾上帝。但係一般教會俾人嘅印象有咩啊？猶大唔得救，點解啊？其實唔係單單出賣耶穌呢件事。人評論猶大唔得救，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因為佢竟然做一個最愚蠢嘅行動，自己吊死自己，自己係自殺。嗱，所以基督徒自殺係最蠢嘅，自殺對我哋基督徒嚟講其實係唔合理嘅，亦都唔應該要做嘅。點解啊？因為我哋冇留意聖經嗰種嘅教導。聖經話講我哋有憂愁，但我需要控制我哋嘅憂愁。我哋嘅所相信嘅上帝係咩人？係一個全能嘅上帝嚟㗎嘛。有咩事難過上帝唔可以解，難到上帝唔可以解決咧？有冇啊？其實冇嘅。事情解決唔到係邊個嘅問題啊？係自己問題啫嘛。既然我係信耶穌，咪將個問題點啊？交俾上帝，等上帝做咯，係咪啊？用我哋嘅信心行出嚟嘅信心啊嘛，係嘛？既然信得過上帝嘅大能嘅上帝，我哋嘅德行就乜嘢？就將呢個信心交翻俾上帝咯，將難處交俾上帝咯。因為我哋深深知道上帝一定可以。因為既然上帝可以，我哋知道上帝可以，我哋係作出行動，將個憂愁交俾上帝。因為我哋嘅知識話俾佢聽，呢個必然咁樣做。於是我哋節制自己，
將一切交俾上帝。我唔去做一啲愚蠢嘅行為，而係將一切交俾上帝。嗱，呢個就係基督徒啦。如果你能夠做成咁嘅行徑嘅話，你有咁行為嘅話，你有睇到你已經成為咗有咗基督徒咩啊？4種嘅特質啦，睇到啊！你有信心，信得過上帝，同你解決問題。於是你有個德行，將你嘅問題交俾上帝，因為你有知識，相信知道上帝一定可以做得到。最後你節制自己，唔做愚蠢嘅行為，唔做破壞傷身體嘅行為，唔做破壞家庭嘅行為，唔做傷害信仰嘅問題，控制自己。哇！你聽未啊？話俾你聽，你好成功㗎啦！你已經有咗4個好似嘅質素喺呢裏邊啦，喺一件事裏邊係嘛？好簡單，但係其實真係唔簡單。如果能夠有一日你能夠做到咁樣，話俾你聽，溫生佩服你，因為你真係一個好嘅基督徒，你嘅生活裏邊已經有咗4種好特別嘅質素。好啦，講下生活裏邊有啲咩嘅節制咯喎，就講咗3樣。我哋嘅口啦，如果講口舌嘅控制，最重要係邊本書啊？知唔知啊？聖經裏邊有一卷書咧，差唔多專講節制口舌嘅，知唔知邊本書啊？雅各書雅各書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口舌嘅控制點樣咧，最好睇雅各書。不過其實聖經裏邊其他都有講嘅譬如箴言11章箴言11章第9節啦，雅各書3章2節啦都有講到關於馬太福音啦都有講到咧關於舌頭嘅問題。其實呢個話題咧，我成日都講㗎啦，即係好早都講。喺英國華人裏邊最麻煩乜嘢？傳是非。我呢幾年我都一直有觀察唔講就研究啦，我有觀察。點解咧？點解好似英國啲華人傳啲傳聞嗰啲傳咁快咧？我歸咎嗰個原因，大家冇嘢做。我哋冇咩冇好多個娛樂而家好少少因為有啲 TV pad， 不過而家 TV 又死咗，係嘛？冇乜電視睇，冇乜娛樂，於是乎我哋唯一嘅娛樂係咩就喺卡仙奴嗰度大家見到面。於是乎就喺度吹水，喺度開龍門陣，喺湖南嗰個講法開龍門陣，喺度大家吹水傾偈講嘢，唔係四川嘅風俗開龍門陣喺度傾偈吹水，咁吹咧越吹就咩越大，以致嗰啲嘅説話咧就越講越多，越講就越錯。所以箴言書可以講得好啱多言多語難免有過，禁止出神是有智慧。所以結芳頭先個分享我係好內向，唔想講嘢。今日已經係個極限，話俾你聽。箴言書話俾你聽，佢有咩有智慧的人嚟嘅，唔好以為講嘢多咧先有智慧。真正有智慧人唔多講嘢。一句起兩句止，但係一講就點到題嘅，一句就已經咩致命嘅呢一個先係智慧嘅人所以聖經話俾你聽，你有完全人，你又要點雅各書話，其實我哋要勒住我哋嘅舌頭，唔好亂咁講嘢仲有我覺得馬太福音第5章31節係好清楚講咩我覺得係好重要原則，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再多講呢，出於那學者。所以有啲傳聞嘅嘢呢，真係未確證實呢，大家千祈唔好傳出去，唔好講住。你一定要查到清清楚楚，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一傳多咗，問題就嚟㗎啦。所以大家要留心即係對我哋信仰有信仰嘅人，我哋更加要留意因為人睇到我哋嘅唔係只係睇到呢個人人對基督徒嘅人對基督徒嘅睇法咩你後邊仲有邊個？
上帝。所以要留心我哋嘅舌頭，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再若再多說，出於那惡者。跟住要留心我哋嘅虛榮心，要有一個節制。馬太福音第13章21節，撒在荊棘裏嘅就係聽道嘅人，後來在世上思慮錢財嘅迷惑，就把道擠住，不能結實。呢度俾一個好現實嘅情況。大家要單單讀呢節嘅經文嘅時候，呢種嘅種子大家記得呢個係一個種子嘅比喻裏面其中一點係咪啊？大家記得嗰日有冇聽到啊？有。道有冇入心啊？道有冇入心啊？入咗心㗎，係咪啊？但係點解出唔到嚟啊？後來在世上的思慮、錢財嘅迷惑，將道擠住咗。佢唔係冇心去上進，但係佢揀咗乜嘢？揀咗世俗。呢個唔係道嘅問題，唔係道入唔入心，其實道入咗心，係嘛？不過話俾你聽，當佢喺受外邊嘅嘢揸住嘅時候，佢就咩啊？不能結實。佢唔係冇生命，但係佢生命係有限嘅。呢個有限點解啊？係因為被外邊所迷惑嗱，所以我哋去選擇嘅邊個價值觀先為優先啊？聖經價值觀成為我哋嘅優先。特別留意聖經提醒我哋，你嘅錢財在哪裏，心都喺邊度。路加福音17章有個好大嘅提醒，挪亞日子怎樣，人子嘅日子也要怎樣，有像好像羅得嘅日子，有吃有喝。點出咩問題啊？挪亞的日子怎樣，人子嘅日子也要怎樣。咩叫挪亞的日子？即係方舟嘅日子，係嘛？好啦，挪亞喺方舟嘅時候做乜嘢？好慘啊！挪亞方舟嘅日子好慘啊！點解慘啊？第一，你有冇跟啲豬牛狗等等動物住過？一個方舟裏邊密不透風 ，OK？ 你同埋啲野獸動物喺埋一齊住，有咩味道？有咩味道？點似啊？嗰啲味道好濃啊，係咪啊？太芬芳啦，對唔對啊？點解咁做？點解咁做？只一個原因，信服上帝，係咪啊？只一個原因，信服上帝。羅得嘅日子咧，人係咩啊？有吃有喝，表面冇問題，結果係乜嘢啊？上帝吩咐火嚟將呢個咩啊？所多瑪俄摩拉全部燒毀。外表睇嚟好風光，係咪啊？好繁華，好安定。但係上帝嘅懲罰幾時嚟到啊？就係你最繁榮安定嘅時候，一刻就嚟到。呢個好大嘅對比。如果你嘅心向冇世界嘅話，你得嚟嘅結果係滅亡。但係如果你個好似挪亞一樣，雖然係受苦，信服上帝受苦，但係佢係咩啊？得着你嘅生命。所以你哋要謹慎，恐怕因貪食醉酒並今生思慮累住你哋，那子同網絡忽然臨到你們。你們點解要花錢買得不足為食物的，用勞碌得來買嚟，那不能使人飽足的？今次我仔嚟到，佢見到我電話，佢講咩呢？咁渣個老豆個電話，買個靚啲嘅俾我，佢買個靚啲俾我，我話唔好啦，慳得錢。點解？有講邊個唔想好啊？啱嘛？係咪啊？但個問題係你好嚟做乜嘢？佢而家買咗新嘅電話俾我。我想問啦，我幾時再買新嘅電話？唔使2年，又要個新電話啦，係咪？點解啊？過期啦，唔夠款啊，冇型啊！我想問下你個電話係做乜嘢啫？
兒房係做乜嘢？實用啫嘛，係咪啊？咁好多時候好多唔實用嘅嘢，我哋去追求一啲好唔實用嘅嘢，相反實用嘅嘢我哋唔去追求。先話俾佢聽，留心，唔好貪慕錢財，足夠知足就係咩啊？就係福氣啦。好，最後一樣知足。休息睡眠上嘅節制。懶惰啲人啊，你要睡到幾時呢？你點解睡醒呢？再睡片時，打盹片時，俯手躺臥片時，你啲貧窮就如強盜速來。何哉那些清早起來追求濃酒，流連到深夜，甚至因酒發燒的人，他們在筵席上彈琴、鼓瑟、擊鼓、吹笛、飲酒，卻不顧念耶和華嘅作為，有留心他手所做的。聖經裏面有一個好深嘅故事，就係大衛。大衛犯罪係幾時啊？聖經話：一日太陽平西，大衛從床上起來。呢個太陽平西，識幾點鐘啊？咩叫西邊啊？一個皇帝夜瞓到太陽平西先起嚟，咁即係幾時先係早上？早上做咩啊？即係話俾佢日夜顛倒咗啊！係咪話精神好唔正常啊？唔係一個正常嘅規律裏邊生活。當佢一醒咗冇嘢做，大衛從床上起嚟做乜嘢？見到個女人啊，咁啊跟住點啊？咪犯罪咯！嗱，所以先話俾佢聽，我哋要節制嘅。咁有時候好有意思啊！呢個禮拜上個禮拜我病咗禮拜一我嗰個每日靈修上遲咗啫，阿梅話即刻就話第二朝就話溫生你咁遲鋪上嚟嘅，你係咪有咩問題有咩情況啊？我病咗，咁我第二朝都好慣啊！於是乎咧，嗰個禮拜講上個禮拜講喎，係啦，溫生你唔知係咁準時嘅，每日咧就一定係12點鐘咧就將 post 嗰個每日靈修咧喺我哋平台上面㗎啦。嗱，你聽有時咧其實都幾辛苦嗰段時間，即係講翻啲心底話俾大家聽。有時候太太問我11點幾鐘，你仲唔瞓嘅？做咩仲係睇電視啊？因為我冇嘢做，我要等到12點0000嘅時候，通上去一鋪上去就先瞓覺。因為太早又唔係變咗唔係今日啊嘛，係咪啊？即係明日啊嘛。咁所以我成日都要等個時間，所以我就攞冇嘢做嘅時候點啊？我睇住電視睇就，哇！好10000，煲咗瞓覺，好唔好啊？呢個我覺得預先鋪太好多時候咧，點解我成日都塞2更鐘瞓嘅？點解我去到2更鐘瞓咧？呢個係我以前啱出道之前咧，出嚟工作之前咧，我聽一位嘅弟兄嘅分享，我好有意思對我嘅意思。佢話其實人真正嘅瞓覺係幾耐時間？最多4個鐘嘅啫。但點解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話人睡眠要8小時啊？因為頭2小時係掙扎，唔係喺個床裏邊點床，係咪啊？喺度係咁等，好啦，到真正嘅合着啦。好啦，跟住後邊嗰2小時啊，醒咗㗎啦，其實醒咗，不過點啊？唔肯起身啫。所以我頂同我分就唔緊要，安 Sir， 我哋節省時間，用盡嗰4個鐘頭瞓覺，要瞓就即刻瞓着佢，瞓到臨之後咧一醒就控制自己要起身，唔好再浪費時間跌喺個床嗰度。所以我自己嘅哲學就係一瞓5分鐘就瞓着。呢個我太太可以證明。一醒我幾乎都唔點床㗎啦，一醒就醒。好好用我嘅時間，但係記得好好休息。人唔係鐵做嘅，所以好多時候我睇到話好佩服我有時我冇嘢做，我出個廳度唔使5分鐘我就瞓着咗㗎咯。好快瞓得着，好好嘅休息，因為我身體係咩啊？係聖靈嘅殿。俾我講過，我哋身體有個活祭，要奉俾上帝嘅。休息唔好，睡眠不足，呢個亦係對上帝一個唔係幾好嘅尊敬，係嘛？咁唔係一個好嘅獻祭。希望今日呢個節制能幫助我哋
對生活裏邊一啲節制嘅嘢，應該節制嘅嘢，我哋好節制。我哋嘅嘴唇，我哋嘅睡眠，我哋嘅怒氣，我哋嘅憂愁，我哋嘅身體各部分，我哋好好嘅奉獻俾上帝。但係好嘅節制，你唔節制，奉獻到俾上帝。仲有好好利用你自己，使用你信仰嘅身份，明白你嘅身份，明白你要做嘅嘢。如果你能夠真係將你嘅憂愁交俾上帝，全然嘅交託，管理自己，唔好再嬲落去，信靠上帝，你係一個好質素嘅基督徒，同心嚟祈禱。想聽我哋真係好似一個君王，都好似一個運動員一樣，我哋需要有好嘅品格，以至將未信嘅朋友帶到你嘅面前。要讓我哋為咗一個節制嘅操練，以至我哋能夠好好嘅，好似一個運動員一樣，能夠結出美好嘅結果，有好嘅成績。所以天父願你喺呢個功課裏邊教導我哋，幫助我哋，係咁樣祈禱，